Hello， 我係 Leo， 今日咧帶大家嚟到呢一個區叫做 Norwest， 帶大家去了解呢個區之餘，都會帶大家去睇一睇我後邊呢一個嘅新起嘅盤嘅嚇。咁講講呢個區先啦。咁呢個區咧其實咧就係我哋西北地鐵線嘅其中一個站嚟嘅。大家都知道Castle Hill 啦，又或者 Cherrybrook 呢兩個嘅即係舊嘅區域。只不過呢一個區咧就離開 Castle Hill 兩個地鐵站嚇。我哋講一講呢一個嘅位置啦。咁呢個樓盤咧，其實就會係喺 Norwest 嘅中心地帶嚟嘅。喺我哋左手邊咧，就會係一間起咗4年嘅小學啦 ，Bella Vista Public。咁可能大家都有了解過㗎啦。佢雖然4年嘅年資啦，但係佢哋嗰個rating 咧都係好好嘅嚇。右手邊咧，其實我哋就大概行13分鐘，咁就會去到呢個地鐵站㗎啦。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可以入去呢一間 house， 帶大家睇睇啦。好，一入到嚟咧，大家都會感受到嗰個氣派啊嚇。咁就我哋會見到呢度有一個好高嘅樓底啦，有一個好靚嘅玻璃同埋一個 timber floor 做嘅一個 stair 啦。咁我哋好快咁樣入嚟呢邊先。好啦，我哋入到嚟呢一個嘅廚房呢個位置啦。首先咧，大家都會即係着眼點都係去翻一啲石材嘅手工咁樣嘅嚇。我而家摸到呢一個嘅石材咧，一個 branch top 咧，就係用一個天然嘅石材做嘅。咁咧，我哋繼續去睇啦，就係一個嘅 undermounting 嘅水盤啦。再睇一睇啦。咁其實佢哋嘅一啲嘅木工啊，一啲嘅櫃啊，都做得好好嘅嚇。咁就去睇翻一啲嘅爐頭啦，一啲嘅 appliance 啦，都係用翻Miele 啦，德國嘅牌子，大家都好熟悉噶啦。好，我哋再嚟到呢邊啦。都有微波爐啦，焗爐啦。咁就大家都可以睇一睇呢一個嘅即係而家都好興噶啦。咁可以即係方便大家即係去收納一啲即係比較濕碎嘅嘢啦。好，跟住嚟到呢個嘅廳啦。咁我哋其實睇呢個嘅廳咧，我哋最中意係乜嘢咧？就係佢夠光猛。呢邊就係有一個即係非常之闊嘅 sliding door 啦。咁另外一邊其實佢唔係 sliding door， 但係佢都做翻一個即係 full size 嘅窗口咁樣嘅。咁所以變咗即係就算你今日其實就係陰天嘅，咁但係都係非常之光猛。咁就我哋可以鏡頭望一望呢邊嘅。咁就呢邊其實咧就有一個 entertainment area undercover 嘅。咁就算你譬如落雨啊，又或者係即係太曬啊，都可以享受翻一個戶外嘅生活咁樣啦。好啦，好快嚟到呢個位置啦，即係都可以放到呢一張咁長嘅 dining table 嘅。咁我哋第一陣咧就好快上到去睇下啲房間，就唔好唔記得住 house 一定會有一個 powder room。咁就入邊會有啲咩咧？有一個洗衣房啦嚇。咁大家睇到啦，洗衣房其實咧有好多 house 都會有嘅。咁但係咧佢有冇即係做到一個設計喺度咧？咁大家睇到呢度，咁就有兩格啦。咁下邊咧通常就會擺個洗衣機，上邊就會擺個乾衣機。咁就大家入到嚟睇一睇啦。即係雖然就話呢個係客廁啦，咁但係就係即係佢嘅 design 嘅用料啊，又或者嗰個嘅即係個位置啊，都係非常之 generous， 即係非常之即係俾到大家嗰個需求㗎嚇。咁大家睇到啦，即係雖然佢係客廁啊，或者係一個嘅洗衣房啊，佢嘅即係透光度啊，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嚇。咁好啦，咁我哋就而家去上去1樓睇一睇，即係4間嘅房間究竟係點樣？好，我哋上到嚟1樓呢度啦，咁就當然我哋要望翻轉頭先啦，因為呢一個位咧其實係
成間屋即係一個 signature 嚟㗎。咁啊，一個好高嘅中空樓底啦，配設咗呢一個嘅吊燈嚇。咁大家睇翻呢一個感覺啦，即係因為佢個樓梯咧，其實佢用翻玻璃再加木材去做咧，嗰個又有氣派之餘，又有一個 modern 嘅感覺。咁好啦，我哋好快就行翻過嚟呢邊啦。咁我哋首先咧就講翻主人套房先嚇。呢個主人套房咧，我一入到嚟咧，其實覺得個感覺咧就非常之好嘅，個空間感好大嚇。咁啊，其實有啲咩嘅特點咧？咁我哋睇翻啦，嗰個樓底咧嚇，佢做到一個位咧，就係去到3米高嘅樓底啊。咁佢上邊咧都有一個窗口啦，咁啊會有一個透光。頭先講到啦，講到好多次㗎啦，呢一個屋嘅 design 咧就係都希望做到一啲好多嘅自然光入到嚟啦嚇。咁呢個嘅主人套房一定就係做到啦。咁當然啦，我哋去賣呢一間屋嘅時候咧，發展商或者係呢個嘅建築商咧，都會配設翻佢哋嗰個窗簾嚇，個 curtains 都會俾翻所有嘅窗戶都有一個嘅窗簾喺度嘅。咁就有好靚嘅joinery啦，一啲嘅衣櫃啦。佢嘅衣櫃咧，其實都可以講多少少嘅。我哋見到佢本身嘅手工都係好好之餘，入邊咧都係會做翻晒啲 lighting 啦。咁就一啲嘅 handle 啦，佢其實都做到即係好details 咁樣㗎。大家睇到。好啦，咁就我哋有一入嚟呢一個嘅套廁啦。套廁佢繼續咧都係用翻一啲清幽嘅顏色，一啲比較natural 嘅顏色啦嚇配設，咁就盡量都係即係令到成間屋嘅感覺咧就係比較寬闊啲啦，比較自然啲啦嚇。咁跟住入到嚟呢一個位啦，大家去諗下啦，試諗下啦。有陣時個浴缸咧有啲嘅項目咧就可能會擺喺另外一邊嘅，咁成日咧可能沖完涼抹完身咧就會整到即係周圍都濕晒。咁其實佢而家一體嘅設計咧，其實就係可以避免到呢一個嘅問題咯。好，咁我哋好快就再睇下其他嘅房間啦。咁我哋睇第二間嘅主人套房啦。咁啊呢間套房咧就會比較即係細少少，但係咧大家入到嚟咧個感覺都係仍然非常之即係寬闊咁樣樣嘅。咁呢間房咧就會多咗少少嘅 features 啦。咁啊好快咁睇一睇呢度啦。咁其實咧呢一個位置咧真係好啱女士啦。咁佢哋都可以有一個即係私人嘅空間啦，去化妝啦，又或者去扮靚靚咁樣啦。咁我哋即係鏡頭 zoom 一 zoom 啲玻璃啊，我都想講講。我哋對住呢個咁靚嘅公園啊，其實唔會有嘢擋噶啦。呢個就係一個即係公家嘅，即係大家可以休憩嘅公園咁樣。咁但係有啲人可能即係介意到就係有啲車行過喎，會唔會影響到個聲音咧？發展商都好好，佢哋都好抌本，就用翻double glaze 雙層玻璃去做翻全屋嘅所有嘅玻璃嚇。咁就兩樣嘢啦，聲音可以隔到聲啦。第二就係夏天、冬天都可以有嗰個溫度嘅保障喺度嘅嚇，都值得一提嘅呢一樣嘢。咁一樣啦，我哋去翻一個主人套廁裏邊，都係相同，即係同頭先嗰個套廁一樣啦，相同都係有一個浴缸，再加埋一個嘅花灑嘅配置啦。好，我哋睇完啲套房之後咧，咁就帶大家睇一睇其餘嗰兩間唔係套房，但係個 size 咧都非常之大嘅。呢一張床應該就會係一個 queen size 嘅床，兩邊都可以有好寬闊嘅位置可以上落嘅床咁樣啦。咁我諗再睇一睇呢一個嘅common bath 先。咁common bath 咧，佢就用咗即係雙洗手盆嘅設計啦。咁我自己咧都中意佢即係屋頂嗰個heater 個 heating 嘅 system， 佢就唔係用翻即係一般嗰啲鎢絲即係暖燈啦咁多。咁我試下即係都俾翻大家睇翻啦嚇。咁就
譬如佢個 lighting 咧都可以較光暗啦。咁就算佢個 lighting 咧都可以較白光啊、黃燈啊咁樣。咁當然啦，佢入邊都會配置咗一啲嘅即係heating 喺度嘅。好，咁我哋講完房間啦，同埋即係成間屋嘅佈局啦。咁啊，當然啦，有一啲好細微嘅嘢 which is 咧，我都好想即係去講翻俾大家聽嘅。因為其實發展商咧都好用咗好多嘅心機咧去做嘅。咁發展商咧或者個 designer 咧都有即係心思去 design 翻呢一啲嘅木材啦，一啲嘅格調嚇，一啲嘅features 都會俾翻大家咁樣。咁啊，再嚟呢度啦，個窗口位。咁大家見到啦，呢個都係一個即係雙層玻璃嚟嘅。而呢一個嘅百葉簾咧嚇，佢係喺雙層玻璃中間裏邊嘅嚇，可能有啲人就會去擔心嚇究竟咁我隔離可能會睇到過嚟喎，咁唔緊要嘅，咁佢呢個嘅窗簾咧都可以有一個即係功能，就係將佢去關閉啦嚇，咁就令到即係成個嘅感覺有光線入嚟之餘咧，都可以有一個私隱俾到大家嘅。好，最後咧咁就帶大家睇下個車庫啦。咁可能有啲即係男主人都好着重即係車庫究竟佢一啲嘅配置係點樣樣啦。咁當然啦，佢有一個自動嘅車門啦。咁啊，而家都好興㗎啦，即係地面咧都會做翻一陣epoxy 嘅一啲嘅 protection。呢個車庫都好寬闊，可以放到兩部嘅車啦嚇。咁而家可能有少少嘅家具喺度，咁啊比較亂少少。咁但係就即係一清咗之後咧，大家都可以睇到就係好容易就放到兩架車喺度嘅。今日帶到大家嚟呢度咧，係想俾大家睇到呢一個咁優質嘅項目，俾大家知道。如果想嚟呢度睇一睇咧，咁就聯絡我啦。咁我哋可以安排時間帶大家嚟呢度睇嘅。